大家好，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比較 AI 同埋真實。咁開始呢個主題之前，我哋會先講解一下咩係 SDGs。咁咩係 SDGs 呢？咁其實 SDGs 其實就係一個世界喺2015年各個聯合國會員建立17個目標，去作為應對全球嘅挑戰，並期望喺2030年為所有人建立一個更美好、持續發展嘅未來。咁呢17個目標就包括咗促進經濟成長、改善教育同埋健康，同埋提供社會支援同就業等等。咁我哋今日做嘅主題主要就涉及到 SDGs 4教育啦。咁我哋就希望可以提供一個公平同埋高品質嘅教育，並提倡終身學習。咁講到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係 Cyber Attack 啦。咁咩係 Cyber Attack 咧？咁 Cyber Attack 其實就係指一個人或者係另外一個組織去惡意咁樣去企圖滲透另外一個人或者組織嘅資訊系統。咁當中就包括到一啲 email、短信同埋一啲釣魚網站等等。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就係 focus 喺 AI 係點樣可以助長呢啲 cyber attack 嘅案例咧？咁其實 AI 就會通過一啲人工智能嘅演算法，去避免一啲防火牆，去 detect 到佢哋嘅存在，咁令到嗰啲惡意人士可以更加容易咁樣攞到你啲資訊，或者係可以令到佢哋更加容易去假扮你。咁以上呢兩個咧就係我揾到有關 AI 詐騙嘅案例啦。咁左邊嗰個咧，我哋可以發生喺香港嘅，我哋就可以見到有人特登用 AI 去生成嗰啲相同埋聲音，令到個受害者誤以為對方係真係一個靚女咁樣，令到佢一個禮拜俾呃咗8萬等等嘅錢。而右邊咧就係發生喺上海嘅，咁亦都係有人透過用 AI 去輸入啲指令，令到 AI 去扮演一個普通嘅一個靚女咁樣，令到受害人誤以為對方係真係一個女仔，而從而損失咗200萬嘅金錢。咁為咗分辨大家係咪真係知道 AI 同埋真人嘅分別，咁我哋就特登去做咗一個訪問啦。好啦，咁你有冇用過曾經用過 AI 去生成啲圖片啊？都有嘅，有試過。好啦，咁接下嚟問題對於你嚟講都好簡單㗎啦。好啦，咁你平時有冇用開 AI 去生成啲相？比較少係。好，咁呢啲問題對於你嚟講啊，咁平時有冇用開 AI 去生成啲相啊？咁接下嚟問題呢個我哋有呢一組嘅相啦。咁你認為左邊嗰個係 AI 定右邊嗰個係 AI？左邊。啱啦。咁另一組啊？咁你認為左邊個係 AI 定係右邊個係 AI？右邊。我都啱咗。咁你認為左邊個係 AI 定係右邊個係 AI？呢個好明顯。多謝晒。啱啦。咁左邊個係 AI 定右邊個係 AI？好啱喎。咁呢個都係左邊係 AI 定右邊係 AI？都係右邊啊。哇！我哋啱晒。係啊，好易認咯。因為我覺得 AI 嘅輪廓會比較圓滑啲、光滑啲。哦，係。咁你認為左邊呢個係 AI 定係右邊個係 AI？右邊。sorry，你左邊嗰個係 AI。咁呢個圖咧，你認為左邊係 AI 定係右邊係 AI？右邊。啱嘅。咁呢個左邊係 AI 定右邊係 AI？右邊。啱。咁呢個圖咧，認為左邊係 AI 定係右邊係 AI？右邊。係左邊，右邊。好。咁呢個圖咧，左邊係 AI 定右邊係 AI？右邊。啱。咁就答啦。呢個你係左邊係 AI 定右邊係 AI？右邊啊。啱。咁樣睇都幾難分得出。我覺得係呢個外國人係真啦。哦。係錯嘅。有邊個係真嘅？竟然。係。好，咁呢組咧，你認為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就咁睇，可能呢幅係真咯，我覺得。啱。我手呢個隻手指。好，咁呢幅咧？呢幅就好明顯啦，睇到呢幅係假，因為少咗隻手指。啱。好，咁呢幅咧？呢幅就幾難分得出，但係我見有兩支咪，應該呢幅係假嘅。我呢幅係真嘅。竟然。好，咁呢幅咧？呢幅應該係呢個女仔係真嘅。啱啊，呢個。好，咁就後呢一幅。呢個就多咗隻手指啦，都係，所以呢幅係假嘅。啱。人話，咁你認為你會點樣提防？可以點樣提防到佢哋？雖然而家有進步啦，咁但係喺啲圖片裏邊其實都有已經有爆咗個漏洞出嚟啦，即係可能根據翻啲漏洞去睇翻分翻邊個係 AI 啲圖片，即係好似頭先圖片咁啦，但嗰啲係全部六隻手指嗰啲係全部都應該都係 AI 圖嚟㗎啦。好，盡量就如果自己嘅私人賬戶嘅話就即係我講 IG 啦，就要撳翻私人賬戶啦，就唔好公開俾啲唔知嘅人睇咯，係。其實提防唔到咯，啲人想用咪用咯，你自己唔用創造你自己嘅設計咁樣最好啦。其實係提防唔到呢樣嘢。好，多謝晒，多謝。相信大家睇唔正官方嘅社交媒體嘅賬號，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去查下佢
有冇做過呢啲行動，從而得知到對方究竟係假扮定係真嘅咧？咁而第二個咧就係 AI 其實係一個大數據，透過大數據去生成啲嘢嘅。咁只要我哋做好一啲保護，例如話係將自己嘅社交媒體帳號 set 為私人或者係更好有可見，避免啲不法分子去攞到我哋嘅資訊。而咁第三就係 AI 都會 hack 入去一啲嘅軟件嗰度。咁我哋就為咗避免呢個情況，我哋就可以將嗰啲資訊去做一啲加密同埋做一啲 backup 等等嘅。而第四就係、當我哋見到來歷不明嘅電話嗰陣時，首先唔好急住講第一句嘢先，等對方開聲之後先考慮下可唔可以發聲，因為對方其實就係會運用你一下喂嗰下聲音而獲取到你嘅聲紋，而從而用佢嚟將你嘅聲音落去 AI 化佢，而做一啲詐騙電話去呃你啲屋企人等等。希望以上呢啲例子可以幫到大家去知道更加了解 AI 嘅 cyber attack 同埋點樣去保護自己，以免 AI 去獲取你盜用你啲資料，而同埋造成更嚴重嘅詐騙行為。今日我哋講嘅主題就到呢度啦。